Hello YouTube，我哋今日會整一個 AI chatbot。咁呢個 AI chatbot 咧就可以用一個文字嘅方式去同佢聯繫啦，或者用一個語音嘅方式同佢聯繫嘅。咁呢個 AI chatbot 咧就可以幫顧客預約時間啦，可以俾顧客知道到底有啲咩時間係 available 可以俾佢預約啦。佢會有公司嘅知識庫，可以知道公司嘅基本知識同埋一啲產品嘅知識啦。最後咧就係如果啲問題太過複雜嘅話咧，呢個 AI 會自動 send 翻一個 email 去提醒翻我哋嘅負責人，同佢哋講要人手跟進翻呢個對話啦。咁呢個系統咧，我哋就會用 Telegram 嚟去做示範啦。但係其實 WhatsApp 啊、Messenger 啊咩都得。咁呢個系統仲可以識別好多唔同嘅語言，咁同時間亦都可以識別文字啦。咁我哋而家不如試一次睇下到底個 AI chatbot 係點樣運作先㗎啦。咁咧首先咧，我哋就試下錄音先啦。Hello，啱啱咧喺 Facebook 見到有一個牌係可以直接入去澳門嘅喎，想了解多啲關於呢個車牌，可唔可以同我講多啲關於呢個車牌嘅資料啊？咁啱啱就做一個錄音嘅信息啦。咁個信息咧就會自動 send 咗去後台呢一度㗎啦。咁然之後，佢就會分辨到底佢係一個語音嘅信息啊，定係佢係一個文字嘅信息。咁因為啱啱係語音嘅信息㗎嘛，咁我哋就會下載個語音。咁然之後咧就去俾 ChatGPT 去做一個翻譯啦。咁然之後翻譯完之後咧，我哋個 AI agent 咧就會透過我哋嘅知識庫啦，就去得取到底乜嘢係港澳直入牌，到底公司嘅解釋係啲乜嘢啦。咁然之後咧就會再回覆翻去俾個顧客嘅。咁我哋依家咧就一齊從零開始咧，睇下點樣去整呢一個 chatbot 先啦。好啦，咁你會喺呢條片咧嘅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會有兩條 link 嘅。第一條 link 咧就係教你點樣去 prompt 啦。咁我呢度就寫一份好詳細嘅 document 咧，就教大家點樣去做 prompting 嘅。呢一度就同大家講話到底成個系統嘅運作啦，點樣去 set up API 啦等等嘅。不過我哋而家就即刻現場咧就做一次啦。咁首先咧，我哋就要下載咗呢個 generic template 先。咁我哋就 download 咗呢一個文件先啦。咁我哋下載完呢一個文件之後咧，我哋就要去 N8N 嗰度啦。咁然之後就教 N8N 個主頁啦。咁然之後咧喺主頁嗰度咧，我哋右上角就有個 create workflow，我哋就可以 create 一個 workflow 啦。咁入邊係乜都冇噶嘛。咁我哋咧就其實可以上載啱啱嗰個 download 咗個 folder 咧，咁你就會有晒成個 template 㗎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就有個 template 啦。咁我哋就慢慢一步一步咁樣解釋到底要點樣輸入啲資料啦。咁呢個 AI chatbot 咧就係用咗RAG 技術咧，就去儲存啲資料嘅。咁 RAG 技術咧，即係意思話會將公司嘅資料咧，就會分成好細嘅一個 chunk 啦。咁然之後就用一個 factor 嘅方式咧，就去套取翻啲資料。咁基本上你淨係要知道嘅就係用呢一個技術咧，就會減少 AI 嘅幻覺啦，會慳翻好多成本效益啦，同埋你啲資料咧會更加準嘅，同埋你每一次更新個資料庫嗰陣時咧，呢一個 AI chatbot 嘅資料庫都會自動更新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就睇下點樣去 set up 呢個 RAG 嘅呢個知識庫先啦。因為如果你冇知識庫嘅話咧，咁個 AI 根本都唔知道到底你間公司係做緊啲乜嘢嘅。好啦，咁我哋第一步咧就係要去 connect 呢個 Google Drive 啦。咁如果你未 connect 嘅話咧，你就會有呢一個 screen 啦。咁我哋第一步要做嘅嘢咧，就係要去 Google Cloud 啦。好啦，依家去到 Google Cloud 之後咧，你就要登入你嘅 Google account。咁然之後我哋就去控制台啦。咁去到控制台嘅時候咧，你就揀翻你自己個國家，你同意翻啲嘢咁樣，同意並繼續，咁就 OK 㗎啦。咁你就要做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咧，你就係要攞 Client ID 啦，同埋 Client Secret 啦。同埋第二樣嘢咧，你就係要開通你個 Google Drive 嘅 API 嘅。咁點樣做咧？就首先喺左邊呢一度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搞 API 和服務。咁我哋就去呢個 Google Authorized Platform 嗰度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建立專案啦。咁然之後個專案名稱你中意叫佢啲乜就叫佢啲乜啦，冇咩特別嘅。咁我哋呢度就叫 N8N Demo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建立㗎啦。好啦，咁我哋建立完專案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整我哋嘅 Client ID 同埋 Client Secret 啦。咁我哋個 app 就係叫 N8N 啦。我哋個 email 係 carsonai.demo 啦。咁跟住下一步咯喎，咁呢度就會揀外部啦。咁跟住下一步就寫翻自己個 email 入去啦。最後就完成啦。咁然之後就建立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就會整一個用戶端 ID 啦。我哋就建立用戶端。
咁然之後咧，我哋就係一個網頁程式啦，個名稱就係 M8N 啦。咁然之後咧，下面呢一度咧就有個已授權嘅重新導向 URL。咁我哋就呢度撳個加號啦，我哋就去翻 M8N 嗰度咧，我哋就撳翻呢一個 click 嘅。我哋上面就撳 click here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 paste 翻上去，咁然之後撳建立。咁建立完咗之後咧，你就會有個 ID 同密碼啦。咁我哋就 copy and paste 抄翻入去 M8N 度先啦。好啦 ，client ID 同密碼咧都搞掂咧，咁我哋就仲有2個步驟就 OK 㗎啦。咁第一個步驟咧就係要去目標對象咯，就要加翻你個 email 咧入去做測試使用者咯。咁我呢度就寫翻自己個 email 啦。好啦，咁跟住撳儲存。咁然之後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要去 Google Drive 啦，去 Google Drive API。咁然之後咧就去啟動呢一嚿嘢，呢度有個掣啦，就咁啟動啦。咁啟動完之後就會話 API 已經啟動㗎啦。咁你可以啟動埋其他嘅唔同程式嘅，即係我哋陣間會用到 Google Calendar 啦。咁我哋又要喺度啟動啦。咁佢仲有其他，例如 Google Sheet 啊、Google Doc 啊，咁都係喺度咁樣啟動嘅啫。你要用啲乜嘢你就啟動啲乜嘢。好啦，咁你啟動晒所有嘢之後咧，你就可以翻去 M8N 啦，就撳 Sign in with Google 啦。好啦，咁呢嚿嘢就會 pop up 咗出嚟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會撳我哋啱啱個 email 啦。咁然之後咧，呢度就撳 Continue。撳完 Continue 之後就撳 Select All 啦。咁然之後再撳 Continue，咁就搞掂㗎啦。而家 M8N 就已經 connect 咗去你個 Google Drive 度啦。好啦，咁我哋 connect 完我哋個 Google Drive account 去 M8N 咧，咁我哋依家就要去 prepare 一份公司嘅 knowledge base 啦。咁我呢度就整咗個 example 啦，就係幫中港澳第一有限公司咧就去整咗一個 knowledge base 嘅，就入邊咧就包括公司嘅簡介啊、公司嘅地址啊、到底公司有啲咩服務啊、客戶資格要求等等嘅，咁有好多唔同嘅資料啦。咁你認為個 chatbot 需要知道啲乜嘢嘅，我就建議你盡量寫晒入去啦。咁你有呢一個 document 之後咧，我哋依家就要去翻我哋啱啱嘅 Google Drive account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要去整一個 Google Doc，咁然之後我哋就 paste 翻我哋嘅 knowledge base 上去啦。咁我哋就叫做 demo knowledge base 啦。OK，咁我呢一份嘅 document 咧就會係我哋公司嘅資料庫啦。咁然之後我哋只要喺度去翻 M8N 度，然之後揾翻，我哋就撳 refresh list 啦。咁然之後你就會喺度見到㗎 demo knowledge base 上我哋啱啱整出嚟嘅，然之後就搞掂㗎啦。咁我哋個系統咧就係基本上就係話每1分鐘咧就會去檢查到底我哋啱啱整嘅呢個 knowledge base 到底有冇更新啦。每一次有轉變嘅，我哋就要下載啱個 file 啦。咁然之後下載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去下一步啦。我哋就要去翻我哋個 OK。咁我哋依家下載完個知識庫之後咧，我哋就要去 feed 呢個知識庫去俾我哋嘅 RAG 嘅 factor base 嘅儲存資料器啦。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會用一個 app 就叫做 Pinecone Factor Store 啦。咁我哋首先第一步咧就要 connect 咗個 API 先啦。咁我哋點樣 connect 咧？我哋首先就去 Google 就打 Pinecone 啦。咁我哋就上咗佢哋個網站先。咁你哋未整 account 嘅話咧，就撳 sign up。好啦，咁你一入到嚟咧，你就會見到有呢一個畫面嘅。咁我哋首先要做2樣嘢啦。第一樣嘢咧就係 set 翻一個 API key 先啦。咁我哋撳 API，然之後撳 M8N，跟住撳 create key 咧，就將呢個 API key 就 copy and paste 翻入去就 OK 㗎啦。OK，咁而家搞掂啦，就改翻個名，就誠意啲俾我哋識別翻到底個 account 係邊個啦。好啦，咁然之後下一步咧，我哋就要去 set up 我哋個 database 啦。我哋就去 database， 跟住咧就撳 create index。咁首先俾個名佢先啦。咁我哋呢個就叫 M8N demo 啦。咁然之後我哋會用
呢個 ChatGPT Text Embedded Sounds More 嘅，咁然之後碌落去 Dimension 咧，我哋就會用1536嘅，咁然之後 Serverless 啦、AWS 啦、Virginia 啦，咁然之後就咁 Create Index。咁我哋 create 完呢個 index 之後咧，我哋入邊係會乜都冇嘅，即係你可以見到 namespace 啊，入邊所有嘢乜都冇嘅。咁我哋而家就要輸入翻一啲資料入去啦。咁點樣輸入資料咧？我哋要翻去 N8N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 insert document 啦，因為我哋而家呢度有份 document。咁然之後我哋就要揾翻我哋啱啱嗰嚿嘢啦。我哋撳翻 refresh list 先，咁就係 N8N demo 啦。咁然之後我哋可以改翻一個名俾呢一份 document， 就叫做 company database 啦。咁然之後我哋仲要 connect 埋 OpenAI 嘅 API 啦。咁你只要上 ChatGPT 嘅 API 平台咧，咁然之後整一個賬號，俾錢攞翻個 API， 咁然之後你就將個 API 輸入翻喺呢一度咧，咁就可以用噶啦。我哋而家就 set up 晒所有嘢啦，咁我哋就可以撈一次啦。咁好啦，而家啲資料咧，即係啱啱我哋整嘅嗰一個 knowledge base 咧，就已經輸入咗落去我哋個 database 嗰度噶啦。咁你可以點樣 check 咧？就去翻啱啱個 document 嗰度啦。咁你就見到 OK， 而家 company database 有2個 record 已經係入咗落去我哋個 database 嗰度啦。咁然之後我哋依家就可以去做我哋嘅 chatbot 啦。咁 chatbot 嘅話咧，我哋呢度就會用 Telegram 啦。Telegram 一樣又係要去整一個新嘅 API 啦。咁點樣去攞呢個 access token 咧？就係我哋首先開翻 Telegram 先。好啦，咁我哋就要去揾呢一個叫 bot father 嘅呢一個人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撳 start。好啦，咁 start 完之後咧，我哋而家就要整一個 new 嘅 bot，咁我哋就打 dash new bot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要幫個 bot 改個名，咁我就叫咗佢做 Peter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要為我哋個 bot 整翻一個 ID 啦，可能就叫 Peter Cars AI Demo。然之後就 bot 啦，要 end with bot 啦。咁然之後佢就會整咗一個 API key 啦，同埋整咗一個頻道咧，可以俾你同個 bot 傾偈嘅。咁我哋 copy and paste 翻啱啱個 API key 咧入去就 OK 噶啦。咁就見到 tick 啦 ，successful 啦，咁 OK 啦。我哋而家有 Telegram 嘅 access 啦。好啦，咁跟住咧，下一步咧，你就係要 connect 翻你 OpenAI 嘅 API 入去啦。咁我哋啱啱就已經 connect 咗噶啦嘛喺呢度。咁你只要咧揾翻你嗰個帳號咧就 OK 噶啦。咁我哋而家可以試一次咧，到底我哋個 bot 咧係咪 successfully connected 啦？咁你可以喺度打，我哋就打咗 start 啦。咁然之後你可以見到佢係收到嘅，第一個 bot command 啦。咁我哋就知道我哋 successfully connect 咗啦。好啦，咁跟住就去到呢一度啦，就係我哋嘅 AI 個主體啦。咁我哋 AI 嘅主體咧，我哋呢一度就會用 OpenRouter 咧嚟去做呢個 AI agent 嘅大腦啦。咁 OpenRouter 只不過係一個平台咧，就 connect 咗 with 好多唔同嘅 LLM 咧。咁你就可以直接喺呢一度揀好多唔同類型嘅 LLM 啦，有 ChatGPT 啦、Gemini 啦、Claude 啦等等好多唔同嘅 LLM 嘅。咁又係一樣啦，你只要上網去 OpenRouter，咁然之後喺呢一度整個 account 啦，喺度俾錢啦，咁攞個 API 啦，再 plug 翻上去咧 plug 翻上去呢一度咧，咁就可以用噶啦。咁我哋呢一度就會用咗 ChatGPT 嚟去做大腦啦。咁然之後我哋亦都要 connect 翻去我哋 Google Calendar 啦。加翻一個 credential 啦，我哋 sign in 翻入去我哋啱啱整咗 Google Calendar 嘅 account 啦，俾翻個 permission 佢啦，咁然之後就會 connect 咗啦。好啦，咁 connect 完之後咧，我哋可以去 Google Calendar，咁然之後去翻我哋自己嘅 account 啦，咁我哋就可以整一個新嘅 calendar 啦，或者就用翻呢個 calendar 就 OK 嘅啦。咁我呢一度咧就會用翻自己個 calendar 嘅。咁我就會去揾翻我自己嘅 calendar 啦，就叫 Carson AI Demo 啦，即係呢一個 calendar 啦，就唔係呢一個啦。咁呢一個就可以 delete 咗佢啦。好啦，咁 connect Google Calendar 啦，就呢一度做翻同一樣嘅嘢啦。然之後呢度又係做翻同一樣嘅嘢。好，咁跟住我哋就要 connect 埋去呢個知識庫啦。咁呢個知識庫咧，就係我哋啱啱嗰一個知識庫。咁我哋去翻啱啱我哋個 account 啦，我哋就得一個知識庫嘅啫，就叫 N8N Demo。咁咧，而家就已經係差唔多搞掂啦，就剩翻最後一步啦。好啦，咁我哋之後就要 connect 我哋個 Gmail account 啦。咁我哋個 Gmail account 咧，就係啱啱 connect 咗嘅嗰一個啦，就只要撳翻 sign in Google 就 OK 噶啦。
但係咧 connect 之前咧就要記得去翻 Google Cloud 嗰度咧就 activate 翻呢個 Gmail 嘅 API 啦。咁然之後就 connect 翻就 OK 噶啦。咁然之後咧就要寫翻自己個 email 啦，就負責人個 email 到底係邊個，咁就搞掂噶啦。好啦，咁呢度咧就剩翻 system prompt 啦。咁 system prompt 咧你就只要跟翻我哋個 template 咧，就去 fill 翻 in 一啲 gap 咧就 OK 噶啦。即係例如你要寫佢到底係一個乜嘢嘅身份、第一次回覆嘅規則等等嘅。咁呢一度咧就已經有份 document 咧，就教你點樣去 fill in the blank 啦。咁然之後我呢一度咧就自己已經 fill in 咗我啱啱 show 俾你睇嘅嗰一個 prompt 啦。咁就基本上大功告成㗎啦。好啦，咁呢度咧成個 AI chatbot 嘅教學咧就已經做完㗎啦。如果你哋想要個 template 嘅話咧，就記得喺樓下 description 嗰度咧就可以 download 呢一個 template 啦。咁然之後呢度亦都教埋你點樣去安裝呢一個 template， 同埋亦都有一份 document 咧就教你哋點樣去做一啲 prompting 同埋一啲詳細啲嘅資料啦。咁如果你中意呢一啲 video 嘅話咧，就歡迎 like and subscribe 啦。同埋留言話俾我聽，你將來想睇我整啲乜嘢嘅系統嘅，拜拜。